哇，好熱啊！部 GoPro 會唔會爆炸嘅？咁啊係。部 GoPro 好乸熱喎，會唔會爆㗎？喺個褲兜度播一陣都熱得。咁啊係，依家夏天都熱到爛真係。咁樣呢個 angle 你覺得得唔得？裝下佢，睇晒㗎啦，即係越睇歪就係。好似嗰邊爭少少。冇計啊，都呢度始終，如果條橋咧喺嗰度扮咧就好靚啦。係啊。因為嗰度冇呢啲咁嘅覺得。其實都係輪流，佢冇 orange 㗎嘛應該。冇啊，輪流咯都係，綠燈又係。跟住嗰度呢邊綠燈。你煩冇時間嘥氣都成日都實㗎。係咯。不過講真係喎，嗰邊濕死嘅，即係嗰邊轉出嚟。係啊係啊。搭緊仔都知啦。係啊，呢個位啊嘛，我揸車都係永遠都呢個位又係死嘅，呢度係啊根本上嗰又係死。我哋而家唔算大。1至5點啫，我啲人。好急，點拍啊？點做啊？咩咯？你嗰邊即刻過嚟3個鐘係唔返學。唉。但係因為大佬啊！我哋full time。咁啊係呢個時間。大佬。佢哋咧仲未到。我最遲搭9要走，搭到搭9都有咩啦？邊個做擺喺度？轉下人抽部手機，因為我 GoPro 我知，不過你要接得靚咯。唔係啊，佢都係分2段㗎嘛，佢嗰陣時。咁分2段咩？係啊，佢嗰陣時 YouTube 分3段㗎，佢 show 俾我哋睇。係咪因為 YouTube 擺唔到咁長，係啊係啊佢3段啊？係啊。咁我哋都係 up 上 YouTube 俾佢嘅啫嘛，俾條 link 佢啊嘛，跟住係。冚家拎都係俾條 link，所以我就可能。佢或者可能你兩部機有時間。係啊，呢個要留等佢部開機，咁我就熄機咯。GoPro 啲電話唔同。咩啊 ？GoPro 啲電話唔同，我拍咗20分鐘，用咗30%電。佢係有手機啊？阿秋。阿秋有唔知佢啊，睇下佢點。佢有預嘅啲嘢，但阿秋啊。我冇啲機。手機。係咯，緊要都係用手，因為佢用手機咧。但係唔使慳車㗎。慳。但係喺度電腦。睇邊慳啦，我哋，翻去自己坐晒屋企涼住下先慳。哇！有排搞喎，大佬。係咯，一人揀一個咯，所以4條啫都係。我唔使慳1個鐘。慳1個鐘。係咯。每人慳個方向啊嘛。係啊，啱啊。死啦！都死啊真係。我睇 AV 啊。係啊 ，AV 你都有得飛啊 ！AV 有得飛嘛？呢啲冇飛啊！其實收唔收得好？即係到時機會啦。咁啊係。啱。係咯，即係 AV 真係撳住打埋飛機，唉。你諗起嗰啲咧，做審裁嗰啲審裁。啊，係啊，嗰啲都慘我覺得。其實請你翻去睇片，但係你眼都攰。覺得眼瞓。唔小心 miss 咗啲嘢，原來嗰啲嘢會令到條片繼續冇得嘅，咁你都仆街。
得寫下咁樣。人唔太難。應該冇咁多車轉呢個方向，咁佢梗係緊㗎，要。同埋呢個方啲兩個路口就係定翻轉頭啊嘛。係咯。跟住嗰度嗰啲巴士轉出嚟又撲線啊嘛。我哋嗰時搭43A翻嚟。43A 喺邊度搭翻嚟？荃灣。出都會啊！你搭43A㗎，唔係搭咩？嗰陣時係啊，有陣時睇前排小巴。哦，咁啊係啊。哦，有冇諗過咧去美孚喺美孚轉車㗎？但係40A係上車啊！啊，上到嘅咩？好爆啊！40A。哦，我次次去到美孚都有幾條有成。但係有時你有時啊，2A 就好易等到車咯。但係有時你2、3間都上到。咁啊係。因為計翻價錢一樣嘅好似係嘢。40A 又美孚平啲。係咯，跟住地鐵平2蚊嘅，好撚賤㗎。我嚟到葵芳佢貴2蚊。唔係啊，因為我過海啊。哦。我過海咧，旺角之後全部同一價錢。咁好？因為唔係啊，去市區市係咁㗎嘛，過海最貴就14個幾就平起㗎啦嘛。哦，係㗎。如果我去油麻地咧，就11個幾咁嘅，跟住旺角就14個幾啦。跟住旺角一路去到荃灣都14個幾。哦，原來咁嘅。如果我去美孚8蚊，跟住佢嚟呢度10個8，貴2個8，我都唔知憑咩。2個站住喎，1個站1蚊。之後就搭巴士。跟住我而家費事咧，我哋去銅鑼灣就巴士嗰隻站。哦，係咯，開心啲喎搭巴士。有加坐啊嘛。係啊。佢行西隧一過完西。佢係雖然係咩銅鑼灣灣仔、金鐘、中環、上環，但係西隧贏翻。但係你一西隧即係一上。佢仲要基本上上環之後都上環。飛站。直情飛上去入巴士站地下邊。係啊。唔使停啊！停爆晒啦！冇人落咩？冇人落咩？西隧咪得啦！屌你啲 friend 3點半。